好，多謝你哋。其實喺我可能喺好多朋友啊，或者係好多人咧，呢排咧喺呢個世界入邊咁樣嘅一個疫情嘅問題咧，咁好多人過咗身，或者係好多人往生咗咧，咁好多人想知道佢往生咗之後佢點樣幫佢哋咧咁樣。咁好多人都係有啲朋友咧，佢哋唔識做，所以好多人喺 Facebook 嗰度問我哋咧係點樣幫佢哋啊咁樣咯。咁我哋點樣喺如何呢個往生咗嘅人咧係點樣佢？因為其實係我哋每一個宗教，可能唔同嘅宗教有唔同嘅方法去幫佢哋嘅。咁我哋如果係我哋係佛教嚟講咧，係其實我哋喺第一我哋做婆娃，第二我哋做幫佢，總之幫佢婆娃，同第二我哋幫佢超度。咁婆娃 OK 好簡單嚟講，我哋一般人，我哋好似我哋咁樣一個一般嘅人，因為我哋請師父或者請仁波切去，佢差唔多走啦，跟住我哋請師父去婆娃。咁婆娃幫佢做婆娃咧，能夠師父幫佢，能夠佢去阿彌陀佛嘅淨土，或者係往生淨土，我哋係叫做往生阿彌陀佛嘅淨土，能夠佢去到阿彌陀佛淨土。咁其實我哋親人或者係我哋朋友幫佢係咁樣幫啫。咁第二咧係我哋做超度。咁超度點樣幫佢咧 ？OK， 其實喺我哋一般人講咧，一般人咧係我哋喺呢個死者人咧，係我講少少死者人嘅痛苦下，佢係點樣痛苦咧？係佢死咗之後 ，OK， 呢個71跟住72、73嘅呢個7個73個呢個裏邊咧，佢係一個好痛苦嘅。點樣痛苦咧？因為佢自己係唔知道佢自己死咗嘅。OK， 佢自己唔知道佢自己死咗，所以咧係佢係呢段時間咧係佢係一個佢自己嘅一個世界入邊係痛苦，好痛苦嘅呢個喺呢個輪迴入邊好痛苦嘅。所以點樣痛苦咧？係佢想係好簡單嚟講咧，係佢想同我哋要傾偈，我哋唔睬佢。佢想我哋一齊去食飯，去坐一齊一個台坐低，冇人睬佢。跟住佢想同我哋要傾偈，我哋唔睬佢。等等，類似咁樣嘅好多，佢有咁樣嘅痛苦。嗰陣時，跟住佢會點樣諗咧？係佢諗好多嘢，佢哋諗好多唔愉快嘅嘢。OK， 佢會知佢諗，點解佢同我唔傾偈咧？佢哋自己識嘢，點解佢唔俾我咧？佢點解唔俾我坐位咧？佢點解？總之等等咁樣嘅一個好多佢咁樣嘅一個好多痛苦嘅，所以我哋係親人，有咩幫到佢咧？因為咧係我哋一般人死咗 ，OK 往生咗之後，係佢係唔使咁樣行嘅，一諗咧係到嗰度噶啦，唔使行路。所以係佢一個佢嘅智慧，
100倍聰明，佢會有神通，佢會有好多，總之佢又唔使行，平時我哋行㗎嘛，佢唔使行，所以佢會好多嘢，呢個佢自己嘅呢個輪迴呢個3-7嘅入邊咧，佢係好痛苦，所以佢點樣做咧？佢跟住佢又自己懷疑，我點解我冇以前咁樣一樣咧？咁樣，咁佢會試下，行路太陽嗰時有冇影，佢會試嘅。佢會試下去沙灘有冇影，佢嘅腳印喺度嘅。佢會試下去水嗰度或者係海邊有冇睇到佢自己嘅樣，等等，跟住先咁樣，佢咁樣類似咁樣，佢好痛苦㗎喇。咁痛苦嗰陣時咧，咁咪 OK。痛苦嗰陣時，咁咪我哋又幫到佢咩咧 ？OK， 我哋會為佢超度、點燈、放生，或者係裝香，或者係為佢做有啲善事嘅嘢布施，跟住佢會好開心噶啦。咁可能有啲朋友或者可能有啲朋友懷疑，點解咁如果咁樣簡單嚟做咧，我哋自己都係做到啦。點解一定要請師傅，一定要係請仁波切，一定要請師傅先做到呢啲超度咧？咁樣，因為咧係呢個係我哋嘅因緣。我哋未念經，未俾佢聽之前咧，佢係識唔到嘅。佢係完全識，總之佢係識唔到嘅。但係我係咁樣講啫。但係佢識點樣識，佢都冇身體點樣識啊。但係佢自己嘅我哋嘅因緣或者係我哋嘅業咧，係佢冇得食，但係佢會未問嘅。佢係問嘅，所以咁呢個問都係師父未念經回向之前，佢係識唔到嘅。呢個係你哋要知道，佢係一定識唔到嘅。所以係呢啲問啊，係我哋叫做因供，觀音嘅因供。我哋點解做觀音嘅因供？因供都係呢啲咁樣嘅眾生，俾眾生係回向俾呢啲眾生，好似類似咁樣嘅。所以咧，佢哋係咁樣，我哋念經咗先，回向咗先，佢哋識到嘅，係第一係咁樣。所以我哋嘅傳統咧，係可以請師父嚟做超度，係嘅意思係咁樣。咁超度都係做超度嗰陣時都係我哋唔係一個好簡單嘅咩嘅超度嗰陣時，超度 OK 先師父，我哋自己又收呢個半尊嘅，收咩半尊都好，收一個半尊。半尊之後，師父自己接受，自己收完半尊先係超度嘅。咁呢個超度都係 OK。超度咧係先超度都係一拍好多咁樣嘅一個去解脫嘅 OK。因為咧我哋平時講咧係聽解脫，識解脫，跟住見解脫，咁樣嘅3樣嘢嘅解脫。咁呢個解脫，師
師父會幫佢 OK 皈依四無量心，跟住發菩提心，跟住會要俾佢聽嘅 OK， 俾佢聽我哋而家係咁樣喎，我哋而家係到咁樣喎，要佢而家咁樣喎，師父要俾佢聽係你而家要聽咁樣喎，你而家要係咁樣，好似我哋俾佢工作一樣，我哋要俾佢聽。跟住咧係師父，我哋係師父幫佢，我哋有一個隨章咗之後，師父會叫佢邊度？唔係隨章之前啊，唔好意思啊，隨章之前佢嘅嗰個心啊，或者係佢嘅心，或者係佢嘅靈魂啊，我哋叫做靈魂都得，中文係佢嘅靈魂。師父叫佢去邊度？總之係佢係邊度？東北西、東北南西，邊度有都係師父叫嗰陣時，佢一定會到師父嘅前邊嘅，一定會到師父嘅前邊嘅。但係我哋見唔到佢，但係佢一定會到嘅，佢一定會到呢個幫佢做咩嘢，佢都係一定會到嘅。所以我哋係親人，或者係我哋朋友，或者係我哋自己嘅父母，或者係有咩事咧，係做超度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所以師父解俾佢聽，而家你唔係話以前咁樣喎，而家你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喎，所以你要聽法、聽經，跟住我幫你請你去阿彌陀佛嘅淨土，或者係我幫你請你脫離呢個輪迴，咁樣用師父俾佢聽，跟住師父咧係 OK， 先俾佢頂禮，跟住總之今日係你嘅問嘅嘢係拉晒呢個，我哋有好多總之超度做超度係好重要，所以我哋嘅意思咧係七一、七二、七三係好重要嘅，好重要。七三係好重要，跟住我哋叫做49日。咁係49日入邊，49個入邊咧，佢都係呢個會呢個輪迴嘅。咁呢個咧，睇下佢嘅前世嘅業，或者係今世嘅修行。如果佢自己前世嘅業冇咁重嘅，或者係今世嘅業同今世嘅自己嘅修行好嘅，可能唔使49日添。如果係咁樣咧，如果係業重重，或者係我哋係一般人乜都唔識嘅，咁咪49日入邊咧，師父幫佢解脫呢個輪迴，喺幫佢超度嘅意思咧係解脫，佢係能夠冇喺呢個輪迴解脫呢個輪迴嘅意思。所以師父我哋係做超度咁多日，超度係49日。咁係49日做完之後咧，佢會 OK。如果一般嘅人49日之後佢會退，或者係佢會去阿彌陀佛淨土，或者阿彌陀佛去唔到阿彌陀佛嘅淨土都好，佢會推其他嘅引導，或者係中生道，或者係如果係真係佢有個好重嘅一個業重，好重嘅一個冇得解決嘅人咧，係會佢49日
入邊，佢會都會去地獄一陣噶啦。所以我哋師父一路做 OK， 即係19日之後都係一路幫佢做，都係我哋能夠呢啲係去我哋幫呢啲咁樣嘅一個眾生，係幫佢哋係超度嘅意思係咁樣一個簡單嘅嚟講嚇。因為唔好意思，因為我嘅廣東話係好似有幸咧係少少有可能格格啦啦咁樣啦。咁所以我哋點講咧？所以可能你哋 OK， 我哋中心嚟講，因為我知道我香港咁多年，我自己都係香港人，我知道香港嘅情況，因為好多師兄、好多朋友，大部分人都唔知道，所以我哋一個月一次，我哋特登免費幫呢啲係我哋冇人幫佢，冇人，總之冇人照顧佢，冇人幫人，我哋特登一個月一次，我哋喺中心咧做阿彌陀佛嘅超度一次嘅。所以咧，我希望或者你哋 OK， 我嘅朋友或者係師兄，你哋有啲可以歡迎，有啲自己係親人冇，總之自己屋企人或者係親人冇人幫佢嘅，都係歡迎你可以俾我哋做嗰日，我哋會都係願，我哋好開心幫佢哋做呢啲，所以大家歡迎，都係我哋係中國傳統嚟講，我哋助念啊，助念嘅意思係 OK。如果你哋願意，或者如果你哋方便，嗰日嚟一齊，我哋做一個阿彌陀佛嘅超度，幫呢啲嘅眾生，幫呢啲冇幫人，總之佢冇人幫，唔識幫，唔識做點樣嘅，咁嗰日我哋都係好開心，我哋可以幫佢哋，幫你哋喺嗰日，我哋大家一齊回向俾呢啲嘅眾生，呢啲嘅需要嘅亡者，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佛陀機會俾我哋做呢個功德。好，得唔得？